我哋大部分嘅無論華人又好、南亞裔又好，係完全靠呢個醫院去支持我哋，無論年幼嘅、年長嘅，一直都係我哋好重要喺醫療方面嘅支持。咁今日咧能夠聚埋一齊咧，其實多謝醫院裏邊嘅 CEO 啊、Suzette 啊等等一齊咧，去 put together 我哋一個 event，such that 我哋呢一班人咧可以喺裏邊參與支持翻我哋嘅醫院。其實我哋作為加拿大嘅公民咧，其實我哋有責任某程度上咧去支持翻我哋自己嘅需要。當我哋每一次去醫院需要用佢設施嘅時候，我哋諗下點樣去有能力去繼續去推動、去支持佢哋咧。特別我哋人口一路又 grow 落去，咁我哋我哋幾句喺度講緊點樣能夠將我哋呢個 club 咧更加 spread out，更加多啲參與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每一位都係我哋嘅 member 嘅時候，又願意喺金錢上去支持嘅話咧，我相信我哋嘅醫院未來為到我哋未來嘅下一代，甚至乎我哋嘅長者更加喺當中受惠。